咁呢個蒙特利爾之旅 Day 2嘅行程實在太長啦，所以就要分開咗2集嚟拍。身為一個準加拿大公民，咁就當然要趁個機會了解一下呢邊嘅風土人情啦。咁今次我 Canady 就透過 Old Town 下集嘅行程，同大家一齊感受下呢邊淳樸嘅美啦。我哋過嚟前一晚咧已經買咗飛㗎啦，咁平均就16蚊一張。You excited? Yes. Yo！ 咁入到嚟呢個 church 啦，咁我就唔敢大聲講嘢。至於呢度咧，似乎係做貢獻嘅。以前返學咧係讀 art history 嘅都會有，咁嗰陣時啲記憶略略咁樣翻晒嚟。經過呢啲 detail 嗰陣時，都令我諗起些少我而家做緊嘅 project。對於一個 CG model 嚟講，呢種建築特色咧係一個極好嘅參考 reference 嚟嘅。嚟到呢個教堂咧，其中一樣令我諗起嘅嘢咧，就係有一隻遊戲叫做《刺客信條 Unity》，對於已經被燒毀咗、重建緊嘅聖母大教堂嚟做藍本啦。所以呢個教堂都係有類似嘅建築特色嘅。大家講下呢一座風琴啦，都係呢座教堂比較重要嘅特色之一。佢有7000座音管組成嘅。咁其中一個呢個教堂嘅特色咧，就係佢牆上面嘅玻璃畫咧，係描繪咗天主教同埋呢間教堂點樣喺 Montreal 發跡嘅歷史。Holy， OK， 唔好做啲褻瀆嘅嘢，攞啲出去啦。出到嚟教堂，我哋嚟到呢個廣場咧，會有啲人咧喺呢度進行緊啲街頭音樂啦，其實都好 casual。而主教堂面前呢個雕像咧，就係蒙特利爾嘅創始人保羅德肖梅迪 Paul de Chaumery 嘅紀念碑，1895年雕刻而成。咁呢附近就行得七七八八啦，有啲肚餓，買杯雪糕食咯，不如。嚟到呢一間 Chat Colette， 睇下門口係一間以貓貓做主題嘅雪糕鋪喎，係時候食翻杯 ice cream。而呢間 Chat Colette 嘅位置咧就位於 Montreal 嘅舊港區附近。有意思喎，全部都係以貓貓做主題嘅雪糕鋪嚟嘅喎，我哋睇下有冇真係貓喺入邊。而呢間 cafe 入邊咧，我哋係可以見到好多同貓相關嘅產品，你係可以俾錢買嘅。平時係會有貓進駐嘅呢度前，咁今次就真係有些少可惜，因為一隻貓貓都冇。但係都唔緊要，喺呢個充滿宮廷氣氛嘅空間，嘆杯咖啡同朋友吹下水都真係幾放鬆嘅。咁如果你中意甜品或者貓貓嘅話，絕對係一個推薦你嚟到 Montreal 之後必到嘅地方啊！有啲凳喺度，啲床喺老城區，你隨處都可以見到呢啲頗有特色嘅休憩地方，就好似呢啲凳咁樣。哦，係喎，飛機喺度。休息到咁上下咧，我哋就要繼續我哋嘅行程去食呢個晚飯，都開始入客啦。巴士站同溫哥華有啲唔同嘅地方咧，佢就好體貼咁樣咧，幫你加咗啲玻璃喺度。咁呢度咧啲天氣咧有時好極端嘅，會落晒雪咁樣咧，咁就保暖嘅，同埋都頗為乾淨。其實有隻鷹喺度，喺度緊啲咩咧？喺度等緊巴士。你出邊有啲植物，係再望入去係好靚嘅 fence。喺呢個環境咧，嘆杯咖啡咧，其實真係好唔錯。咁我哋嚟到呢間叫做 Monarch 餐廳，咁為咗慶祝我哋嘅紀念日咧，我特登 book 咗呢一間夜晚嘅8點45分。咁我哋提早咗入去，睇下會唔會話有啲位我哋可以靜靜計 sneak in啦。
呢個就係我哋今晚食燭光晚餐嘅地方啦。佢哋似乎冇燭光嘅，但係滿意啦應該。而呢間餐廳嘅品牌咧設計係做得唔錯，睇下佢有呢個蝴蝶嘅 logo 喺度。我諗睇完都飽。小姐會做緊啲咩先？佢有 backing 嘅燒鵝，我哋嚟緊食嗰隻鴨咧，就係類似咁嘅樣噶啦。算係咁啦。Cheers！ 同普遍法式餐廳一樣，上菜嘅速度都係咁法式嘅。菜咧都會附咗呢啲法式麵包嘅，你見到係咯。咁樣呢一票 ，good。已經厚切嘅牛扒咧就放咗喺呢個櫃入邊，但係好可惜我哋今晚就食唔到。其中一個獨特之處，你可以經呢塊玻璃咧見到啲廚師喺入邊做緊烹調嘅功夫。都嗌咗一杯 cocktail 雞尾酒，佢叫 Nick and Famous， 有些少青檸嘅口味。Cheers！ Yeah， 試一啖 ，take a sip，just take a sip。Yeah。表。Nice。首先上碟嘅呢，就係牛骨髓同埋呢個鵝肝。我上次食鵝肝呢，係6年前仲喺香港嘅。You should try that. How do you think? This one or pate better? Yeah, okay. 試下呢個牛骨髓先。又唔算太油膩，吸到好住咯，都有些少似法式蝸牛味。嚟到我哋呢個 main dish 啦，係呢個慢豬烤鴨。咁我哋試下佢嘅味道啦。好脆啊啲皮！好豐厚嘅奶油嘅感覺。How is that? So what? So soft, right? 午餐真係食得非常之滿足啊！兩個人食3個 entry 其實都已經好夠啦，價錢其實還好啦，60零蚊一個人。如果唔係計埋 tips 咁金嘅話，食飽飽之後就已經差唔多成11點啦。終於嚟到最緊張刺激嘅一刻啦！好，咁我哋食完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揸1個鐘頭左右嘅車程翻去我哋嘅 Airbnb 啦。咁喺修頓嗰邊，咁就離單廳唔係好遠嘅啫，其實。距離我哋嘅 Airbnb 咧仲有唔到半個鐘車程，但係咧去到最尾呢個路段咧係黑到咩都睇唔到嘅，因為完全冇路燈。咁我哋趕緊路噶嘛，咁有時都會有逆線超車嘅情況出現，都真係幾驚險。You scared? Am you? 手騰嘅搞我又話差啲 ，Holy！ 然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我哋嘅 Airbnb， 就係後邊呢個 garage 啦，有種恐怖電影嘅感覺咧。希望唔會有個人突然揸住支電鋸咁衝出嚟啦。今晚就要住呢一棟喺車房上面嘅屋仔啦。聽講係 loft 嚟嘅，幾好。估唔到呢間屋嘅後院咧都幾超，有埋個花園仔喺度。Yeah, looks cozy 啊！有 a key， 其實唔係好差啫，都叫做
呢個算係比較郊區嘅地方，有個 Airbnb。Do you think？ 咁我哋已經將今日嘅 pudding 放咗落雪櫃。自己呢個咧幾 thoughtful， 有盒雞蛋喺度。Eggs from our hands, try out free food。咁似乎呢戶 Airbnb 咧係有自己養雞嘅，咁佢生咗啲蛋咧就俾我哋試下咁樣咯。咁即係我哋可以自己喺度煮炒蛋食咯，唔錯唔錯。嚟緊喺蒙特利爾嘅 Day 3，我將會帶大家遊覽呢個優美嘅小鎮 Sultan， 同埋去 Downtown， 記得唔好錯過啊！就實唔會係漫長嘅等待啦，又嚟多2個禮拜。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請多多支持我 Canady 嘅 channel， 同埋唔好唔記得 shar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鐘仔就 perfect 啦。